唉，係咯，啲助攻咧不斷跌，但係升緊。打係幾有型喎標誌，不過篤穿個波唔係咁好喎。咩叫我冇讀 M2啊？我打電腦。哎呀，通常電腦嘅大前會走咗去外線嘅3分外線。係喎。攞唔耐啊？我得啦，得啦，入到啦。好嘢喎！着綠色 Nike 袍啊，唔係喎，你主場我冇得着綠色喎，作客先有得着喎。哇！紫色衫好靚喎，人哋。好，我繼續向前傾嚟玩先，唔好攤喺度玩。我攤喺度玩先勁喎。圓圈。仲要收煙。舐佢頭2分就緊㗎啦，係嘛？跳贏。係啊。唔係跳贏嚟做咩啊？真係教鏡頭，你而家慢慢教啦。耐喂。蘇啊！咁樣出嚟先。我搶到喎，唔係入我搶到喎。仲唔散水？散啦！大家齊我都散埋。哇！甩咗，走分跑。哎！呢個00號 cut 咗我個位，勁啊！唔該404。走。360。哇！電腦衝咗去。計唔計啊？計啊應該。計啦，梗係。全球助攻啊又計啊！唔得，呢球要入，唔係佢一定知道我係內線。炒喎，仆街！哎，仲有火射，哎收煙。喂，佢哋入咗2分㗎，頭先球快攻。係。3球鋪坑啊！我第1球，跟住啱嗰球，而家到魚公呢球。2個中攻籃板啊，2球我射唔入，佢哋都搶到。阿魚公同阿成4。好，會放。再揾個蘇加嚟 key 波。好啊，我最中意。
哇頂！水已經兩犯啦個 key 波。哇！我哋不斷射罰球喎，我哋頻頻射罰球啊！唔好再講啦，愚公，係都要講我啲弱項出嚟。喂，你4投4中喎你，但係罰球兩頭兩炒。唔啦，冇必要都唔想上罰球線。打呢度入樽入死佢真係。但係你衝落籃底就避免唔到呢個去罰球線啦。佢 foul 多我幾多球兩犯咯，我個對位。頂窿佢 foul 多我3、4轉，射多幾球，唔會一球都唔入嘅。喂，哇，搶到，勁啊！我啲進攻籃板係世界級喎。我都走咗啦，我人都已經係。估唔到我會幾時衝入去搶㗎？係，我估唔到。我以為當個籃板穩陣嘅時候，我係無啦啦會鼠入去嘅呢個角色咧，鼠到嘛，夠靈活。喂，頂撳咗都唔交，射啊！我喺度啦已經。哎呀，打得太出啦，攞唔到梳。唉，有啲肚餓添。拍醒老婆叫佢煮嘢嚟食。唔啦，我打波啦。打波？打籃球咯，而家咪。我諗起 Facebook 有張嘢就話，以前嘅打籃球真係去打籃球，而家對住部機打籃球同阿媽講我打緊波。成時可能瞌緊眼瞓。唔會，佢搶咗進攻籃板啊！佢頭先走快攻啊！電腦啊！走！電腦啊！跑！哇！咁樣勾手都得？唔使驚訝喎，打唔同人有唔同打法，呢個小前鋒係除咗射波之外，基本上真係超級全能。隔人 block shot 喎你啲球，佢有個人頂住你都跳幾跳 block 佢，隔人 block shot 喎啲球。因為呢個人太囂張啦，我唔 block 佢唔得。哎呀，又上罰球線，撲街幫佢3犯啦！打第一次已經3犯啦，做射手。真係陰公。我有紅圈就唔同講法啦。有紅圈就唔同講法啦，冇紅圈就爭啲。走，唔使走。佢想犯多下規喎，早知我撞埋佢度啦。唔用左手入樽啦，用右手入樽有機會捉到佢方啊嘛。入啊！好，又有分攞啦佢哋。哇！哎呀頂！
我哋波。放膽去大聲笑。我又劈下先。俾佢先開唔到齋啊！你俾佢咪啲防守集中晒喺佢度咯。你反而佢最後一下，我哋引開晒啲人俾佢先開到齋。我佢啊咩喎？嗰個31號又金毛企喺度 block 佢啊！哇，3秒跟住。之前員工一節攞7個籃板，但係3分。完全唔需要在意，我冇理過。你嘅義工，我幫你孭咗你嗰隻啊！頂，炒幫你粉。兩個孭晒你啲中鋒啊！你好輕鬆跳起，你發覺冇人同你鬥跳。但我位置唔行埋靚。咗你個，我行埋咗你兩個人身邊，我孭咗你兩個中鋒咯。係冇分喂，你漏咗個00號喺籃底頭先。哇！夾咗矮仔。喂，黐線啊！我淨係舉手去幫我跳。點樣可以防止佢唔好幫我跳咧？唔敢，但我又想舉手啊！我想得住佢背脊，跟住嚟舉手啊！我又想。冇噶，有時都唔係啱嘅。咁遠，但係你守唔到波嘛？哎呀！我撞咗落404度一下，搞到我慢咗。我自己撞。哇！大家一齊衝！25犯唔到，點解要搞埋佢犯規走？入得靚添，仲係。哇！我覺得同佢壓住都可以上到籃。犯規啊，識唔識？加油啊你！你做得好好噶啦，已經。貓哭老鼠，貓哭老鼠。係。明明你自己隊友打鳩人，又走去安撫翻人。唔係，其實係我錯。我暗地裏錯，其實係我自己錯。冇事啊嘛，你做得好噶啦，你加油啊！你就快攞到分噶啦。插花喺我面前。傻咁錯仔啊！屌，喺我面前插花。哇！屌，好難打真係。哇！熄機。冇撚上熄機，好難打啊！佢嗰啲卡全部都當我哋明星隊。我衝咗入去啦。好，邊個衝？圓圈係嘛？係啊。個波飛到好慢啊！個軌跡係唔係我預期嘅軌跡啊？無啦啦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偷嘅波。也是，那邊啲比賽出去打。
咁加速法會冇氣嘅喎，人哋個10號。哇！搶到籃板俾佢呢個。屌 Kevin 都成日跑。呢個好似咧，好型啊！嗰、個31號，人哋嗰個31號嗰個中鋒咧，好似咧阿 Rocky 嗰個蘇聯嗰個對手咁樣啊，叫咩名啊？嗰個人唔記得啦。總之似蘇聯嗰個對手啊，蘇聯人對手。哎呀，阿軒你交俾我啲時機唔係咁好。我唔想好似4-4咁樣用呢招 fade away。唔中意打 post 啊，如果唔係，我打 my career 成日都用，仲係9成攞分嘅添。哇！我走。點解唔交啊？唔交俾阿 JJ 嘅？咁我明啦，原來你係睇唔到。我屌電腦真係仆街。我個電腦咧。唔入竟然，送你一個 offensive rebound。有我攞進攻籃板啊！都話我喺人哋唔知嘅情況鼠入去攞㗎，我呢個你係孭唔到我位㗎。開得太高咧，行得慢就鼠唔到入去。呢個高度同呢個速度，呢個彈跳啱啱好。我打到我對位 D 加，佢好慘，真入到佢呆咗，係咁防守崩潰肯定，精神都崩潰啊！咁樣俾人喺面前係咁硬追。佢如果引到佢隻中鋒出嚟，我攞到佢球；如果中鋒入邊，我攞唔到㗎。睇住3秒。哇！咁都犯規，黐線！我咁斯文。寒冰掌又推甩2件，追着我寒冰掌又射去兇險。我啱諗起呢首歌啊，見到愚公瞓低咗嘅時候，但係竟然係 foul。哦，冇跑咗哇！玩嘢啊！我睇清楚先啊，大佬！我嗰個時候執到呢個波，唔係一個好醜。射3分，咩事啊？緊要仲可以有3分嘅。唉，我閪做乜咁快嘅嘛？我下線溜冰咁線住佢喎，見到你嗰個人。哇！對位4-4個對位嗰個都9個籃板喎，但係佢都唔弱喎。佢搶咗你4個中籃板啊！頭先4個啊，前後。31號啊！
我手好怪。哦，冇啦。輸幾分又？喂，打啲咁樣成日都係輸關鍵輸 open shot。哇咩料啊？幾個失誤喎連續6分嘅喎。喂，走！我唔知你會衝入嚟，我見有位我衝入去。哎呀，電腦啊！哎呀，屌！我以為我攞到添，我係收佢添，竟然。輸得唔抵，輸俾呢隊人。哇！咁都俾佢入。即係逼我課哇！金啫。喂，而家係咩喎？而家我哋輸緊1分喎。你而家先知？係啊，我都冇留意。玩到過晒龍。喂，唔好喺呢個時候俾我啊！咁你又喺呢個時間俾我魚公頂我你啊！隨便周圍揾個人撳啦，我唔理邊個啦，我一 key 波就死啦。我試下演個位出嚟俾我，我覺得啲責任。見到。睇住31號啊，四零四。你而家我哋唔係進攻緊啊，你冇啊。我四零四眼瞓。唉，呢個電腦我嘅，我喺籃底。我頭先嗰球你可以交俾我㗎，先嗰球我衝嘅前面係空位嘅，阿軒。俾你，哇！你唔公咁俾我？係 sorry。我見你喺我前邊，咁我就抌俾你。sorry 啊！點樣啊啲傳波？其實我知4個都係人哋俾落嚟，唔知做乜嘢咁啦。其實頭先阿軒啊，你嗰啱啱我抌俾你嗰個，其實你嗰個算唔算空㗎？我就見你個位好似空，所以我抌俾你。其實咁樣係咪唔算空你啊？諗多咗嘢啊！又諗嘢。哦。咪打翻正常啲打法咪都突然間又變咁，真係。哎呀，開唔到齋咁索。到人。要嘴你一啖先嘅，條線。喂，31號啊，喂。
5塊啊！打兩個電腦輸7分，點搞？係啊，佢交咗。哇！打到人哋紅晒圈，連續幾個失誤都仲要繼續咁樣打，點搞啊？唉，嗰啲副佢咁遠嘅。如果你對位電腦啊，我對位喺電腦。嗬 ，OK。其實阿仙係你用緊咩？哇！阿仙你用緊咩嘅角嗰個視點嘅視覺啊？即係 2K 係嘛？因為咧，如果有幾球咧，如果咧我 cut 入去咧，我前面係空嘅話咧，即係我係會順利上籃，我會順利上籃嗰啲咧，即係我提你啊！好，錯，舉手。收咗都 OK。哇！6個失誤，有5個都係掉啲炸彈埋嚟嘅，點搞啊？有一個失唔係我俾你嘅。多啊，2個啊，有個無啦啦你爆到入去又掉翻出嚟喎。係，因為冇呢個記憶嘅，點解？我就係記得有一球你喺我前邊，我揼俾你啫喎。我今日寫得好差。哎呀，唔入。個重點係我哋贏緊10幾分，俾人追翻轉頭都仲照玩，跟住人哋又打到紅晒圈喎。係啊。而家慢慢嚟啦，幾分波啫，守2、3球翻嚟啦。喂。喂。嗰個 JJ。哎呀，咁都入。係靚。哦。手波。呢期交波真係唔同啲啊！哇！擋到撲街真係，屌你個收係咁 moving quick。喂，好，走埋。乜嘢？仲有邊個？應該仲有一個 foul out 中，一個自己退，跟住仲有一個咯。安格同中鋒點樣？係啊，佢頭先佢唔係2個電腦嘅咩？2個電腦啊嘛，3個人啊嘛，即係一個 foul out，跟住有一個退出咯。唔係啊，佢 foul out 退嗰個都照當佢係退咁樣打翻出嚟啫嘛。哦。打翻出嚟嗰個係 foul out 嗰個啊。哦，咁我知啦。手波先啦。哇！佢 in my face 喎。佢3個電腦嘛，我哋盡量針對嗰2個手，唔係 mark 嗰2個咪補下位先咯。哇，2個一齊 cut。係。
你睇下打到都冇晒節奏，唔知想點咁，定一定先啦，個進攻。好，手嗰度掹電腦嗰3個咪補下位咯，包括我。係我都要補啊。係咯。哇！出事。走，分零鐘咋。 5分。希望對面嗰個唔好走咯，唔好退出。哎呀，屌！我跳得咁慢嘅點解？喂，唔係我開。冇。阿天。喂，哎呀，仍然同我一齊衝添。唉，個波彈呢邊，彈錯咗邊。哇！佢哋冧波鐘啊！一定走，搶到。邊個㗎個沙爺啊？我入嚟孭佢場啊！走，打聲，7分。好。走，5分。上，哎黐線！哇，瞓到喺度，兩個大家攤喺地下。哎呀屌！我以為嗰嚿射我睇唔到。哇！仲有，哎呀冇啦！哇！竟然輸俾呢隊，人哋個波都篤穿啦，俾把劍篤穿個波，我哋都輸，唉！玩得太過分啦！第2、第3節嗰度，佢哋好彩。阿軒3個失誤嗰陣時都唔緊要啦。如果你同阿404繼續 keep 住玩我嗰段，我都唔好意思講啊！真係，唉，要輸到成10分先至醒覺。你去輸1分嗰陣時先至覺得個問題話，輸緊1分啊，都仲玩咗2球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打機啫，即係你知道咪好咯。Too bad。咁啊，打個6個失誤都唔係我自己嘅，有6個有5個，都唔知自己打啲咩節奏傻豬豬咁，我哋成班係咪？阿峰難得入。